其實原來梓浩本身唔係奸㗎，你話？係啊，原先卡斯嘅角色嘅時候係又唔好話好人嘅，只不過我仲記得監製同我講，我哋想揾一個大陸嘅戇直青年嚟到香港，見到咁多工作機會，跟住就力爭上游啫咁樣。咁真係開頭劇本係咁寫嘅，我仲記得我寫梓浩喺銀行做嘢啊，即係嗰啲嘢，咁即都係叫做正正規規咁做。但係就做完有一次某一段個段落之後，佢走嚟同我講：佢話喂，我發覺你做奸唔係做正職咧，你唔夠我可以做，即係當年有黃子。係。咁佢即係實在太正直。太好係。咁佢話：但係我發覺咧，你做呢一輪之後，發覺你微於奸，但係點奸唔掂。咁所以我會嘗試扭你嘅角色，令到你更大，你有更大嘅生存空間咧，即係角色啊。咁就佢話由力爭上游變成咗不擇手段，咁就開始嚟了。咁但係你係咪真係特登有啲奸奸地啊？初頭你都唔知㗎嘛？你係啦。嗱話俾你聽，我完全即係話你演藝畢業，我從來冇受過任何演藝嘅訓練，即係所以我係好隨心咁做嘅當年。但係反而你天生做到呢樣嘢出嚟咯。因為我天生奸，做好人我天生做唔到啊！最慘。我唔知啊，呢個問題非常之好。究竟我係咪真係一天生就係咁，即係咁嘅人？我真係唔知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喺我心目中啦，即係我有欣賞過你好多嘅電視劇。其實我反而咧對我自己嚟講咧，我真係睇到我覺得好恨之入骨咧，係 Marco 啊，烈火雄心入面嘅 Marco。即係我真係覺得冇搞錯，點會？你重溫㗎？點會咁嘅？唔係啊，我亦都有重溫，我亦都有重溫，係因為應該去年已經有翻做過嘅，係我每晚都有追嘅，我都話點解可以衰到咁嘅咧？即係其實係好嬲㗎，即係你自己會唔會有時都做到？哇！點解我可以咁衰嘅做啲角色做到？即係你會唔會同阿監製講咁我真係有資格可以做到咁？你真係咁睇得起我？呢個唔敢講啊，跟住一 cut 曬啲戲。因為我因為其實真情嗰時我仲未開竅嘅，我開頭如果睇翻我早期所演繹嘅梓浩，其實唔係太理想。但係監製就睇到呢樣嘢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你千祈唔好當一個奸人嚟做。即係每個人奸人背後都有自己一個故事。佢喺佢嘅立場，佢未必覺得係奸嘅，或者係衰嘅。係。即係你覺得佢衰啫嘛。只不過我用呢種方式，用呢種方式去生存，先令到我可以喺呢個社會能夠企得企穩。可能佢覺得對得住天地良心。即係對於某佢嚟講，如果唔係世界唔會有壞人。係。咁所以佢話：如果你一攝到個角色，見到係奸嘅，你就當奸人嚟做，就失敗㗎啦已經。哦。所以你唔好當奸人嚟做，你當係一個人去做。係。你要了解下呢個人嘅背後。點解會咁樣？係咪屋企對佢唔好，或者係咪佢女朋友即係佢女朋友拋棄佢，或者點樣？即係好多第一原因加埋，咁所以我就當係一個活生生個人去演繹，而唔係當一個衰人去做。咁就開竅咗啦，開始。係啦，開始有少少開竅。雖然做嗰啲嘢我依然唔認同嘅，喺某程度冇理由咁樣啦，真係生存嘅方式要咁，即係有時你都會質疑呢樣嘢。咁但係世界上真係有呢種人，你睇上嚟點解啲人會咁大共鳴？因為世界上實質真係有呢種人。咁所以，只不過係搬咗喺個電視機度俾大家望下咁樣。咁。